嘅離奇遭遇呢，就由一個神秘嘅部門開始。你唔係呢度啲人，咁你係邊個？我發生得咁突然，一時都唔知點反應，心諗死啦，點兜啊呢次？一陣間口窒唔覺意講咗啲機密嘢，咪死啊！好彩突然間醒起，個系統有個緊急終止掣嘅，好似我嗱臨篤自己個錶，揾個掣出嚟。雖然期間個女仔繼續追問我喺度做咩，但係我冇理佢。咦，見到緊急終止掣旁邊仲有個記憶刪除掣，太好啦！我一嘢篤落去，刪除佢啱啱呢幾分鐘嘅記憶。咁跟住佢就變翻未發現我之前，好專心咁篤緊個手錶做問卷。好，就趁佢唔為意，篤埋個緊急終止掣，佢個錶即時響晒警報，搞掂。眨下眼啫，我都翻嚟 office 啦。可能頭先真係緊張得滯啦，嚇到飆晒冷汗，好似發噩夢扎醒咁。但係我氣都未回到啫，何小姐啦，電話已經到啦，叫我即刻去見佢。我一行入佢 office， 已經 feel 到啲殺氣。你搞咩啊？我問你，無端端做咩會搞到個客響晒警號噶？我頭先唔知點解個客見到我喎，突然間。吓？佢見到你？我猛咁點頭話係咯係咯。見到你都冇理由知你唔係入邊啲人噶，你唔係同佢講嘢啊嘛？唉死，唔通要講埋雞翼單嘢佢知？我咩啊？講啊！我見佢碟燒雞翼好似幾好味咁啊，咁咪係咁以吉咗嚿咯。咩話？你吉佢隻雞翼？你而家好肚餓咩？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算啦，咁你 check 咗喺邊度出錯未？未 check 到啊。有冇跟足指引做嘢噶？我有啊。咁你識唔識呢個客噶？梗係唔識啦。我唔理你咁多，我俾一日時間你搞掂份異常報告俾我。俾何小姐掃把咗我出嚟之後，我行翻埋個位度睇下點樣死掂個 report 俾佢啦。首先都係啲循例嘢，睇下啲 troubleshooting 啊咁啦。講嚟講去都係問你識唔識個客啊，你有冇身處過喺現場啊，嗰啲行嘢咁，嘥鬼氣。我開翻啱啱呢個 session， 想睇下個客個 account 有冇啲咩資料可以睇到。當然就冇咩參考價值啦，因為為咗保障私隱啊，我哋呢啲管理員只可以睇到 username 啊、性別啊、年齡啦呢啲基本嘢。咦，咪住先，我隱約好似見到佢做咗問卷嘅喎，唔知道有冇寫評語呢？阿切，佢都未 submit，我就彈咗佢翻嚟啦。我望住個 mon， 越望越沮喪，越望就越眼瞓。唉，咩事咁頹啊？哇！失驚無神，聽到有人講嘢，嚇到我呢。我高頭一望，見到個大叔凍咗橡樹。我嚇親你？冇。咁夜仲唔走？我睇下個鐘。哇，唔係啊嘛，11點幾，係咪有嘢搞唔掂啊？使唔使幫手？我望下佢心諗啦，雖然同 team 嘅管理員我真係唔係個個都見過，但照計都應該冇個咁大年紀嘅啩。佢點睇都似大堂啲管理員多啲啦。但係跟住我望到佢掛喺頸張員工卡，又真係我哋 team 㗎喎。唉，就快脆講單嘢佢聽睇有咩計都好啦。有冇睇過啲數據圖？可以睇到嘅咩？可以，雖然我哋平時只係做觀察，唔需要用到嘅，但係要睇嘅話係可以睇到嘅。佢好快手咁就將有問題嗰個 session 啲數據 gen 咗出嚟。哇，唔單止睇到個客嘅腦電波狀態，連我嗰啲都睇埋。原來自從入咗呢個 session 之後，我個頻率變到同個客幾乎一模一樣，咁好可能因為咁，所以同個客升咗都未定。呢鋪真係好彩有呢位大叔咋，我同佢講，總算有啲頭緒，但係佢冇出聲。咁我下意識擰個頭去望下佢，睇下佢係咪仲留意到啲咩啦？點知我一望，咦，人呢？我即刻擰轉身望勻成間房都唔見人。我衝埋出房門口望下兩邊，成條冷巷鬼影都冇者。唉，唔好理咁多啦 ，send 埋個 email 嗱聲閃啦。估唔到何小姐第朝一早就 call 我入房，話講翻份報告嘅嘢。死啦，唔通唔收貨啊？呢個 email 我睇咗啦，會叫人 check 下你講嗰個問題。嗱，今次做嘢咁爽手，咪幾好咯？都係好彩又話大叔啫。咩大叔啊？我哋 team 個同事喎。發緊夢啊你！我哋成條 team 啲人頂晒籠嘛，你咁大，邊度嚟個大叔？聽到佢咁講，再諗翻起呢個大叔突然間唔見咗嗰一幕，當堂覺得後尾枕涼浸浸。唉，下次冇咩都係咪留咁夜啦。